大家好啊，我係明仔啊，叫我 Alan 都得啊嚇。咁今期咧冒住大雨咧嚟到呢個我哋惠州嘅地標誠傑一中心寫字樓隔離嘅呢一個龍基天地廣場嚇。咁咧就帶大家睇一套筍盤啦，大兩房雙露台單位，總價只需要31萬，仲要係咧帶咗非常之新淨嘅裝修啊！如果係上會嘅情況之下咧，月供只需要幾百蚊就可以揦低佢啦嚇。而且咧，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唔係嗰啲單棟樓形式啊，就係我哋樓上呢一個係有內園㗎嚇。而且咧，我哋呢度嘅生活配套咧非常之方便，向呢一個方向行幾分鐘5-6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呢個誠傑一中心啦。樓下咧有商場嘅，有茶廳，有茶樓，而且咧再向呢一個方向行，亦都係4-5分鐘就可以去到萬聯廣場啦。咁除咗呢一啲商業廣場飲食之餘咧，我哋呢度嘅返港交通咧一樣係非常之方便嘅，因為咧我哋一落樓咧，我哋就有個龍基廣場站嘅呢個巴士站咧係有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嘅站嘅直達巴士，而且咧係有3-4條線咁多啊！幾乎咧10分鐘就有一條線就可以去我哋呢個沙田嘅站啦。如果搭巴士咧，時間就會長少少啦，就要5到6個字至可以到我哋呢個沙田嘅站。如果係 call 車嘅情況之下咧，3-4個字就可以到噶啦。如果係超過65歲以上嘅長者咧，搭巴士咧係唔需要錢噶嚇。咁咧，我哋呢度咧，除咗呢一啲返港交通啦，同埋一啲飲食啦，我哋隔離咧仲有個半島公園嘅，亦都可以咧喺我哋呢個巴士站咧搭巴士3個站就可以到我哋呢一區最大嘅沿河半島公園啦，非常之舒服靚仔嚇。咁咧，我哋呢附近咧仲有中醫院啦，同埋我哋呢一區最靚嘅醫院三和醫院啦，都係喺呢附近嘅。我哋嘅巴士站咧都係可以直達㗎嚇。咁咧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單位感興趣，想過嚟睇樓咧，記得聯絡明仔喎。睇樓有免費專車接送啊！咁明仔我廢話唔多講啦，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先。而家咧上到嚟我哋今期呢個筍盤呢度啦。咁咧我哋呢度咧咁啱係個邊位嚟嘅。獨門獨戶啊，同埋咧第時咧門口呢個位咧係可以擺啲雜物啦，或者係擺個鞋櫃喺度都係 OK 嘅嚇。咁入到嚟咧呢個單位咧原先咧就業主自己自住嘅，所以咧裝修 keep 得非常之新淨嚇。咁入到嚟咧，我哋有張咧呢個可以做飯台啦，可以作為一個麻雀台啦。因為業主咧係比較中意打麻雀嘅。呢個係麻雀台嚟㗎，同埋咧。業主咧係準備咗新嘅熱水爐同埋新嘅冷氣因為咧佢之前嘅冷氣咧就比較舊式啦。咁入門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同埋廚房啦。首先睇睇我哋嘅廁所咧，咁雖然話咧唔算大唔算大，但係其實我覺得夠用啦洗手盆啊、坐廁啊呢啲都齊晒嘅，但係咧。乾濕分離就一定做唔到啦，因為畢竟咧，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得600零尺啫。但係如果喺600零尺嚟計咧，我哋呢個廚房咧，我覺得係算係比較大嘅喎。首先咧，我哋呢度咧擠個單開門嘅雪櫃喺度咧，一啲問題都冇嘅。同埋咧，我哋呢個煮食爐咧係有成2個爐頭咁多嘅，着埋火添通埋燃氣嘅。咁出到嚟咧，我哋呢度咧。有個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第時洗衣機擠喺度或者擠啲雜物喺度都係 OK 嘅嚇呢個位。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廚房咧都係算係比較闊落、比較實用嘅。咁出到嚟，我哋呢個廳咧，其實家私又唔多唔多，有個細細地嘅玻璃茶几喺度啦嚇。咁咧，再過到嚟咧，我哋廳呢度咧有個細啲嘅露台喺度。咁我哋呢個露台咧望出去咧，我覺得非常之舒服。特別咧今日咧落咗少少雨，哇，更加舒服，又好風而且咧非常之開揚今日都冇乜太陽嘅，但係咧都非常之光猛。因為咧我哋前面咧冇任何樓遮擋，我哋呢度咧就唔係頂樓，係高層嚟嘅都係非常之舒服。入到嚟咧，因為當時咧呢個業主咧係自己住嘅啫。所以咧，佢整咗個書房喺度。哇！講真，我望落呢個書房咧，可以想象到咧，呢個業主咧，當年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有 quality 嘅人
非常之有即係有品味啊！你睇成個書房一定係個高學歷嘅文化人啊！如果唔中意咧，第時咧呢度可以變翻一間房都 OK 嘅，因為咧我哋兩間房都係向南向嘅，呢個方向咧同我哋露台望到嘅景咧係一樣嘅啊！呢個方向出去，咁再過到嚟咧呢間房咧就係我哋瞓覺嘅地方啦。咁咧業主咧佢話中意咧瞓張大床嘅。所以咧呢一個咧係1.8米嘅床，同埋咧有個大衣櫃喺度嘅。我哋呢度咧一樣係有個窗台，呢個窗台望出去咧，同我哋啱先露台望嘅方向咧係一樣嘅，都係南向嚇。仲喺度睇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阿明仔點翻個 like 喎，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單位咧感興趣，想過嚟睇樓咧，嗱記得聯絡阿明仔話。睇樓有免費專車接送，咁而且揾阿明仔買新樓咧，仲有額外優惠㗎嚇。咁咧，我哋今期呢個單位咧總結翻啦嚇，總價咧就31萬嘅嚇，57平方，即係600零尺到啦。如果係上會咧，月供咧1000蚊都唔使，幾百蚊就搞掂㗎啦。咁照計呢個單位咧放租咧係可以租到咧1000鬆少少啊，差唔多嚇。兩房單位1000鬆少少，所以咧我哋呢度咧上會又好啦，一次性又好啦，睇你中意啦，係可以上會嘅好啦，惠州嘅新樓、二手樓租盤咧，阿明仔都有做嘅，記得訂閱翻阿明仔呢個頻道啊，我哋下期見。